家好，歡迎收聽講聲你知。而家社會咧，雙職家庭越嚟越多會請工人姐姐嚟照顧仔女。對於患有 ASD 嘅小朋友喺日常生活之中咧，會遇到更多獨特嘅挑戰。今集我哋請到教育心理學家 Natalie 同我哋一齊傾下。首先，我哋講下 ASD 兒童喺日常生活之中可能會出現嘅行為同埋需要。之後就講下呢啲挑戰對工人姐姐嚟講會有啲咩影響。Hi Natalie。Hello， 你好。ASD 兒童咧通常會有啲咩嘅行為問題呢？因為咧通常 ASD 嘅小朋友佢哋都比較難去用語言去表達自己啦，咁所以咧通常都會用一啲行為去代替嘅，例如可能佢哋唔開心嘅時候咧就會尖叫啦、發脾氣啦咁樣。咁另外咧佢哋都比較難去理解其他人嘅情緒同埋一啲社交嘅規則，咁所以有陣時做咗一啲事情咧可能會令到人哋尷尬嘅。譬如好似有部分嘅 ASD 小朋友咧就會過分熱情啦，例如佢哋可能想同你玩嘅啫，但係咧佢哋會好大力咁樣攬住你啦，都有試過。咁又或者咧有啲小朋友咧佢會對一啲感官上面有啲刺激嘅，譬如好似對聲音可能會有過度敏感嘅反應啦。咁所以佢哋去到一啲地方比較人多或者聲音多嘅時候，例如係地鐵啊咁樣，咁其實有陣時嗰啲廣播啊或者人行嚟行去嘅一啲聲音咧，其實都會令到佢哋有啲情緒上面嘅困擾嘅。咁最後咧就係因為佢哋都比較固執啊，大部分都咁咧，佢哋有陣時好堅持己見。咁如果萬一佢堅持嘅嘢一出咗一啲亂子咧，咁佢就又會有一啲唔係咁開心嘅情緒啦。例如可能我試過有個小朋友，佢一定要行某一條路返學嘅。咁如果嗰一日嗰條路整路而佢要改道咧，咁佢就成個人咧就會好掹憎噶啦。嗰一日可能就會瞓喺地下，唔肯行啦，唔肯喐啦咁樣。咁呢啲對於佢哋嚟講咧，喺日常生活都造成好多不便。其實，咁呢啲行為喺日常生活之中咧，會有啲咩嘅影響咧？咁其實呢啲行為咧都會影響咗小朋友嘅社交啦。咁首先你諗下，如果有個人有陣時會好熱情咁樣攬住你嘅話，咁你都未必想同佢做朋友，咁所以社交可能會受影響啦。咁第二咧就係影響佢哋嘅外出啦。咁因為頭先講過啦，佢哋好容易咧受到一啲感官上面嘅刺激咧而有情緒。咁例如喺一啲公共嘅地方，譬如好似搭地鐵啊，又或者可能新年我哋會去行年宵啊，咁呢啲場合咧其實都比較多人同埋多聲音。咁又有多嘢睇啦，係啦，或者有啲燈喺度斬下斬下咁樣啦，咁咧都會令到小朋友容易啲比較因為有感官過敏咧而到有情緒嘅。咁另外咧就係佢哋一有情緒嘅時候咧，其實都唔係話咁容易就可以平復到，都需要多啲時間啦，同埋用一啲小技巧咧去幫佢哋去平復。咁其實咧可唔可以講下有冇啲咩嘅環境因素啦，可能會影響到 ASD 嘅小朋友嗰啲行為啦？咁其實環境因素可能有頭先講嘅聲音啦，一啲光線啊，人多人少等等啊。咁另外咧就係 ASD 小朋友好怕嘅一樣嘢咧，就係一啲活動突然間轉變啦。即係譬如好似可能佢上緊呢一堂係玩緊玩具好開心嘅，你突然間同佢講我數3聲，我要收玩具啦，跟住我哋要去隔離班度上第2堂啦。咁呢一啲咁突如其來嘅轉變咧，佢哋係最難接受嘅。咁另外就係一啲環境突然間改變啦，譬如好似咧可能本身今日呢個班房佢不嬲都係坐開呢一組呢一張凳嘅，如果你聽日同佢講咧話你翻到嚟你要坐隔離嗰張凳咧，有啲小朋友已經可以咧有好大嘅情緒啦。咁另外咧就係照顧者嘅一啲情緒狀態啦。咁有陣時我哋大人無論係工人姐姐又好，無論係父母或者祖父母都好，其實照顧一啲有特殊需要嘅小朋友咧，都係一件好攰嘅事嚟嘅。咁有陣時我哋自己都會有情緒，咁呢啲情緒咧，亦都可能會影響咗 ASD 小朋友佢哋自己嘅情緒同埋行為。咁其實咧喺 SEN 家庭入邊啦，搵工人姐姐嚟照顧 SEN 小朋友啦，其實呢個現象多唔多咧？同埋即係你會見到通常會出現啲咩嘅問題咧？其實真係好多噶，我自己遇到嘅個案，差唔多有一半嘅小朋友都係可能係工人姐姐湊。咁尤其是係一啲如果父母都係雙職要出去做嘢，屋企又未必有爺爺嫲嫲、公公婆婆支援嗰啲家庭咧，就真係多會搵工人姐姐照顧小朋友嘅。咁有陣時咧，工人姐姐通常會做嘅咧，就係佢哋會當小朋友係一個 BB 啊，咁所以咧就會比較遷就咯，係啦，又或者佢哋唔係好明佢嘅需要咧，就會當佢係扭計啊 BB 扭計，咁就用盡好多方法去氹佢啦咁樣。咁另外咧就係有陣時姐姐同埋
爹哋媽咪嘅教法可能唔一致，係啦。咁唔一致嘅時候咧，其實小朋友都好聰明噶，佢會知道咧，哦，原來我對住姐姐就可以咁，對住爸爸媽媽咧，我就用另一套咁樣。咁但係咧，雖然咁樣講，但係其實我都遇過咧，有好多小朋友嘅家庭入面咧，佢啲工人姐姐咧係湊得佢哋好好嘅，反而咧爹哋媽咪因為可能要返工咧，冇咁多機會陪伴小朋友。咁今集我哋先講到呢一度，唔該晒 Natalie，下星期繼續講聲你知，拜拜。